俺はスーパーベジータだ。喂，又嚟料啦！我係阿勤啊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就係佢啊，龍珠 SHF 超級撒亞人嘅比達啊，危險嘅傲嬌，危險嘅驕傲啊！咁啊，望一望個盒先啦，咁就前面啦、側面啦、後面啦，咁馬上事不宜遲啊！即刻同大家開咗佢先。OK， 開出嚟啊！咁就說明書一張啊，話俾大家聽啲配件點樣去替換嘅。咁啊，一開出嚟已經見到我哋今集主角嘅本體啦，一啲替換嘅表情、替換頭，同埋一啲替換手型，同埋對靚靚嘅鞋啊！咁啊，真係開出嚟俾大家望真啲先。OK， 開出嚟啊！喂，幾靚仔喎！喂，但係佢個樣唔知點解硬係覺得佢有少少哨牙仔 feel 喎，死啦，翻唔到轉頭喎，大佬啊！同埋個頭喂咁鬆咁嘅，好似唔知係咪淨係我呢隻嘅問題啊？咁都 OK 嘅。三角底位置軟膠嚟嘅，咁啊俾大家望真啲，咁就前面啦、側面啦、後面啦，咁同大家玩下個可動先，頭轉冇問題啦，左右拗，前後耷，雙手平舉。老鼠仔轉得嘅，呢一 part 接到咁多，手套位置都可以獨立咁樣轉嘅，拳頭轉啊，輕微調校角度呢啲呢，冇問題嘅。咁隻手可以輕微拉出到少少嘅，上身轉動順暢嘅。左右拗，前後耷，雙腳平踢，一字馬就輕輕鬆鬆鄧子峰啦，前後踢，呢一 part 轉得嘅，呢度接到咁多。腳板前後，腳尖，左右，咁可動咧大致上就差唔多啦。我哋馬上咧睇埋佢啲配件先。OK， 配件咧就有咁多嘅。首先替換嘅表情咧分別係有3個嘅。咁啊，首先係一個比較嚴肅少少。認真隻眼望向呢邊嘅表情啦。第二款咿牙鬆降樣啊，咁隻眼係望向呢邊嘅。第三款嗌緊嘅樣啦。咁啊，替換手型方面呢，今次係會有4對嘅，全程都係左右手各一嘅。首先第一款攤手，第二款造型手。第三款都係造型手啊，出緊啲氣功波嘅手型啊。最後一款都係一個出緊氣功波嘅手型啊，
就係一個手刀手啊。咁啊，繼而仲有一個經典嘅配件啊，就係一個翹起雙手嘅配件啊。咁啊，翹起雙手亦都係非常之咁簡單嘅替換。咁就係將佢個前臂我哋拆咗去，直接我哋裝上頭先嘅翹起雙手嘅配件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裝咗上去咧就係咁樣嘅效果嘅，非常之型仔啊！繼而咧有一個替換嘅頭髮啊，就係一個飄起動態十足嘅髮型啊！咁亦都係好簡單嘅，我哋直接成個頭咧，我哋拆咗佢。就咁裝返上去個身嘅位置，再裝返個表情。嗱，咁樣就係完成咗之後嘅效果㗎喇。之後最後一個配件啊，就係佢隻鞋仔啊，咁啊可以換翻呢一隻鞋嘅。咁有分左右啊，記得唔好撈亂啊。咁替換亦都係非常之咁簡單嘅。咁啊，將佢本身呢隻鞋，我哋直接拆咗佢，直接裝翻上去。嗱，咁樣咧就係 OK 咗之後嗰個狀態啦。配件完啦，咁我哋馬上咧揾一揾其他嘅角色去同佢比較下個身形先。OK，咁我哋首先咧就揾咗舊版嘅比達去同佢比較下個身高先。咁啊，好明顯嘅，舊版嘅比達咧係比佢高少少咁多嘅。咁啊，身形方面咧亦都係新版呢一隻咧係靚啲嘅。咁啊，舊版比達我哋比較完啦，我哋可以揾埋大魔版嘅比達去比較下，咁個身高咧亦都係相若嘅。咁啊，身形方面咧，新呢一隻比達係大隻啲嘅。咁啊，比達咧我哋就比較完啦。咁我哋揾其他嘅角色去同佢比較下先。首先我哋梗係最重要揾咗隻孫悟空去比較下先啦。之後再擺埋隻杜拉格斯喺佢側邊啊，咁三隻擺埋一齊咧，咁係 OK 嘅，個身高唔錯嘅。咁啊，同大家比較下前面啦、側面啦、後面啦。咁比較啊比較完啦，我哋馬上咧揾揾佢，影一影啲相。擺啲 pose 俾大家睇一睇先。今次隻比達俾我嘅感覺咧，喂，整體個造型我覺得，喂，真係唔錯喎。喂，咁但係個表情上面咧有個地方我需要詐型嘅，就係佢原本跟嗰個陰陰嘴笑嘅樣啊，嗰個樣好似怪怪地喎，成日覺得佢好似哨牙咁樣。唉，我唔知咁多位師兄點覺得啦，我望埋去就覺得怪怪地嘅。咁但係有個地方咧都需要讚嘅，就係佢個頭啊，佢跟多個神采飛揚啊，動態感比較強飄緊嘅頭髮，咁呢個我覺得係 OK 嘅。咁但係個頭嘅關節咧，好似唔知係咪又係我隻嘅問題啊，有少少鬆嘅。咁今次嘅可動咧，覺得 OK 嘅，咁啊跟多隻鞋仔咁，唔錯嘅。咁啊冇理由唔入啦，新版嘅素體。咁啊睇下咁多位師兄對佢有冇愛啦。最後為大家送上彩蛋先。俺はスーパーベジータだ。
咁今集呢，大致上呢，就差唔多啦。麻煩多位呢，如果係鍾意小弟拍嘅片呢，希望可以幫我撳返個 like 啦、訂閱啦、分享啦，同埋撳埋底下嘅鐘仔啦，麻煩晒啦。另外我仲有開咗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專頁㗎，有時間大家可以去交流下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